所以我想回来休市出任集团的副主席。你认真的？呢支好嘢嚟噶，大佬，如果你啱饮嘅话，送几箱去你度咧。咁我有事啊？嗯？系咪大嫂佢醒咗 ？Vicky 未醒，系我醒咗。经过最近咁多风风雨雨，我终于醒咗。这几年来我都没为优市出过半点力，很难跟阿伯交代，所以我想回来优市出任集团的副主席。你认真的？我想我从来都不会试过这么认真。李家明咧 ，Vicky 点解会睇唔开？点解会同你老婆一齐揽炒？咁你想点 ？OK， 我哋唔好讲 Vicky 父母，系因为你为咗益你老婆为家，而搞到佢哋破咗产，欠落周身债。又走去燒炭自殺，就講翻 Nicky 呢次，俾你老婆害到小產，冇咗個 B B。我呢次翻嚟做翻個副主席，最低消費嚟噶啦。你咁樣算係要挟我係嘛？又唔好講到咁難聽，我只不過係討回公道啫。好啦。呢期嘅單嘢唔好講。當年你將細嫂生出嚟嘅仔，就當正係二嫂生嘅阿爸，繼承咗優氏嘅家業。再加上鑽石商場大火，志斌為咗逃避責任，佢收買咗浩然嘅秘書，陷害浩然，搞到佢無端端坐監。淨係呢兩單，如果我要你兩父子還，我睇呢世你哋都還唔完。呢事你点解会知道？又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呢个世界冇永远嘅秘密。我睇你都唔想呢件事传出去啦。你应该唔会做出伤人唔理己嘅事啦。放心，我同浩儿都系姓邱嘅，当然唔想见到邱家声誉受损，亦都唔想。有时集团出问题，日后你仍然是主席，身为副主席同埋 CEO， 我同浩儿会尽心尽力为公司服务。只要你唔再有私心，我担保我哋日后互相安无事。你考虑下。啊，仲有啊！你知道酒酿制嗰年啲葡萄唔系最靓，而且储存得唔够时候，真系先天不足，后天失调。啊，不过咁啊，第一啖 O K 嘅，搭落啫啦，麻麻地，呢酒饮唔过。